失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今日咧就會做呢個香港街頭小食啦，嗰種燒烤嘅。咁依家咧就過去睇一睇先。咁而家咧我就嚟到呢個寶立巷嘅豪華嗰度。原來我發現佢哋啦冇咗燒烤，而家變咗車仔麵。我先夜晚先有嘅。哦。咁啱啱咧先發現啦，原來佢晏晝啦係冇呢個燒烤嘅，燒烤要5點半之後先有嘅。咁喺街邊咧，大家會覺得怪啦，點解我唔用相機影啦？相機啦，我攞埋穩定器嘅話啦，啲人睇到會好敏感，所以我向來都係用電話去拍街邊就最舒服、最方便。咁呢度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全部串燒啦已經提早煮熟咗。咁有人要嘅時候啦，佢哋只需要啦輕輕咁樣燒一燒佢啦就可以噶啦。依家呢個時間啦，啲人都唔算多，通常11點到12點之後啦，附近酒吧啲人飲醉咗酒之後啦，就會好多人過嚟排隊食嘢。咦？你今日做咩啊？你中意啊？中意我食？慢慢，俾我食啦，我食啦。唔俾我今日。好啦，咁依家就返屋企，第2日就開始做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準備做呢個燒烤啦。呢度啦我就有啲牛腩肉，有個羊腿。我要買羊肉嘅，因為我買唔到，咁我唯有買個羊腿啦，頂住檔先。另外啦，我就有啲雞軟骨、豬頸肉1塊、魷魚鬚，呢度就有一堆雞翼，同埋最後火雞腎。好啦，咁而家第一步啦，我就要做一個薑汁酒先嘅。材料啦就有薑、水同埋一啲九江雙蒸酒嘅。咁我呢度啦就有80克嘅九江雙蒸，咁我加多80克嘅水。咁而家啦，我第一樣嘢啦就係做呢個薑汁酒嘅。呢個薑汁酒啦就可以攞嚟炒餸用啊，薑汁芥蘭啦，或者攞嚟醃嘢用嘅。咁另外我就加多20克嘅薑落去。咁呢個薑汁酒咧就完成㗎啦。你可以擺喺個樽嗰度放雪櫃，要用嘅時候先攞出嚟用。另外啦，準備啦超多嘅蒜蓉。咁醃雞翼嘅時候啦，我哋就會放啲葱落去。咁而家解凍咗嗰啲雞翼啦，首先咧就攞啲廚房紙將佢啦索乾淨先。雞粉1茶匙，1茶匙糖，生抽大約2湯匙，然後頭先整好嘅薑汁酒大概2茶匙，蒜啦我呢度就落1茶匙度啦，中意多啲蒜味就落多啲葱落去。雞翼要醃耐啲啊，坐底2-3個鐘啊。解凍咗嘅火雞腎攞上嚟切片，切厚啲啊，唔好切太薄，唔係嘅話咧你穿唔過去嘅。咁我就會落1湯匙度嘅時候，我落少少雞粉落去就蒜我哋呢度，另外啦都落半茶匙糖。咁落完之後啦，我就會放啲薑入去，放啲葱入去，然之後啦，我就會加啲熱水入去，然後攞去蒸。蒸嘅時間係45分鐘。哦，我入邊仲未清洗，所以我唔係好中意啲蒸籠，因為有時用起上嚟啦係好麻煩。好，跟住就到雞軟骨，雞軟骨啤水半個鐘咁啦。而家啤完水洗乾淨嘅雞軟骨啦，我就倒落去。呢度啦，我就會落大概1茶匙嘅雞粉，鹽大概1茶匙度，糖我再落半茶匙，少少孜然粉落去，同埋少少五香粉。好啦，咁落完啲調味料之後啦，撈勻佢，熱水蓋過啲雞軟骨，蒸佢大概半個鐘啦，就 OK 噶啦。咁呢度有成片豬頸肉啦，就比較薄嘅，打斜切佢，等佢睇落去大片啲。咁樣就大片好多㗎。呢度我大概係150克度嘅豬頸肉，咁我落少少乾葱頭，少少蒜蓉，鹽差唔多半茶匙，砂糖都係半茶匙度，然後少少雞粉1/3茶匙啦，唔中意就唔好落啦。豉油醬半茶匙度落去，少少辣椒粉啫，少少啫，唔多，少少得㗎。哦，多咗。跟住而家先將佢哋撈勻，撈勻咗之後啦，啲豬頸肉啦，啲顏色啦就比較淡嘅，
咁我呢度咧就攞少少發泡出嚟，食用色素唔需要落㗎，唔想落嘅話就唔好落啊。我知有好多人唔中意啊，你唔想落就唔好落，唔使講㗎啦。海克斯啊，係啊，做吧就有。所以如果你哋平時出去食啦，見到啲豬頸肉啦，有少少帶紅色嘅話啦，就即係落咗呢啲色素㗎啦，少少落去啦就得㗎啦。算啦，用手撈一撈佢，肉咪紅翻少少，靚翻少少咯，係咪？你想再紅啲就落多啲，唔使落好多，我落好少呢度。外面嘅話應該加多啲紅啲。魷魚鬚先洗乾淨佢，咁咧我呢度啦就會，買件一茶匙、2茶匙、3茶匙啦，3份啦，捽乾淨佢先，好似洗衫咁樣洗得佢，捽佢。好啦，個墨魚啦就平切，就唔好切短晒啲腳先啊。依家啦，我哋就要去走呢啲皮佢，開火。好啦，咁而家啲水咧就大概50度到多啲，加少少鹼水落去啊，少少就得噶啦。咁樣就 OK 噶啦。魷魚倒落去，俾啲鹼水揦一揦佢，揦咗之後啦，嗰啲皮啦就會容易啦整出嚟噶啦。捽爛佢啲皮，大概5到10分鐘度啦。已經比原本啦乾淨好多啦，係咪？磨喺個筲箕嗰度，等佢容易啲甩。咁沖洗乾淨之後啦，你就擺喺度啤水咯。啲雞翼骨同埋啲雞腎啦，都已經整好咗啦。啲魷魚鬚啦，由得佢啤水啊，啤佢20分鐘到半個鐘都 OK。啤翻走啲鹼水，最主要係啲薑葱咧就可以倒走佢噶啦，唔要噶啦。嗱，啲雞腎熟咗啦，就擺埋一邊備用咯。坐定定有得食，唔好直接吞啊！洗手，摸狗唔洗手，成日都唔洗噶啦。另外啦，啲雞軟骨啦都係倒佢出嚟，等佢攤凍咗先，一間啦先至開始穿。你以為？咁而家啦就到牛肉，咁我呢度就有300克嘅牛冧肉嘅，我先洗一洗乾淨先。牛肉啦就切片，我呢度1茶匙蒜蓉，1茶匙呢個葱，雞粉少少啦，1/3茶匙。我呢度300克牛肉啊，鹽咁多度，半茶匙多啲，糖大概咁多。一間睇情況，我會再加啲水入去，等啲牛肉啦吸飽啲嘅。少少梳打粉啊，1/5茶匙到就得㗎啦。咁啊落少少水啦，撈勻咗佢先，撈勻咗啲梳打粉先。咁另外如果你有鬆肉粉啦，都可以落少少落去嘅。倒落去嗱，淋撈勻佢。外面嗰啲店係好多時會用呢啲嘢嘅，鬆肉粉我就唔落啦，費事啦，自己屋企食。嗱，咁你索咗啲水啦，咁我咪再加多少少落去咯。然後最後先至落沙茶醬，1茶匙度啦就 OK 噶啦。一間咧就要串起佢噶啦。咁羊肉呢度我簡單啦，切粒就算啦。個羊肉啦調一調味就得噶啦。哇，我都做到好攰，咁多嘢整。少少梳打粉，少少得噶啦，唔好多。大概1/3茶匙度 OK 噶啦。然後少少鹽，少少雞粉，半茶匙嘅生抽，糖少少，3粉1茶匙。頭先整嘅薑汁酒，大概1茶匙度啦。撈勻晒，最主要啲梳打粉咧一定要撈勻咗先。少少孜然粉，羊肉掉埋入去，撈勻佢，醃佢。我都加啲蒜蓉落去，少少乾葱落去。嗱，開始乾咗係咪啊？加多少少水啊，煨啲水落去，等佢吸多啲水，咁樣啦就 OK 噶啦個羊肉。咁最後啦，啲魷魚鬚啦處理完之後係咪靚好多啊？咁呢度啦就咁落少少鹽就得噶啦，輕輕攞啲鹽同埋少少味精，我都唔用嘅之前。做港式嘢咁全部都係要用，我都冇辦法。做餐廳嗰啲嘢全部都用嘅啦，我咪要跟翻住用咯。好啦，撈一撈佢，咁依家啦就開始將啲嘢啦全部穿起佢噶啦。竹籤啦，大家記得啦，提前啦浸一浸水先啦，咁樣冇咁易燒燶嘅。你咁樣塞住我點坐啊？我坐邊啊？咁我呢度1串6粒啦。好，煮緊。Coffee 一直喺我張凳嗰度睇住。好
好啦，咁而家全部嘢啦都準備好晒啦，咁我就要將啲豬肉啊、羊肉啊、雞翼啊，同埋呢個魷魚啦，都放落呢個焗爐度烤熟咗佢先嘅。咁可能你哋會問啦，點解啦？話啲嘢食唔係生嘅咁樣去燒熟佢咧，而係要放入個焗爐度咧？咁香港啦，你街邊小食啦，啲人流好快嘅。咁如果啦你下下啦，全部啲燒烤啦係由生咁樣燒起嘅話啦，咁就會啦變咗要燒好耐時間啦，先至有得食嘅。所以啦，全部街邊檔啦都係會提早煮熟咗先嘅。咁到有客人點嘅時候啦，佢哋啊先至啊會落去燒一燒嘅。咁而家啦，我就會將啲豬肉、牛肉同埋羊肉啦就焗咗先嘅，時間就係8分鐘，雞翼12分鐘，魷魚鬚呢啲啦就大概6分鐘。咁所有食材焗嘅溫度都係180度。好啦，咁而家排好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入焗爐啦。記住8分鐘。咁而家啦，我就會整一個啦味料嘅，味料啦就攞嚟啦做燒烤嘅時候啦淋落去嘅，水大概150毫升左右啦，2湯匙嘅生抽、白糖1茶匙、鹽1個 pinch、雞粉或者味精1個茶匙，都要加少少油。呢個味料啦就係啦，你燒烤嘅時候啦，一直啦攞個掃啦搽上去用嗰啲味料嚟㗎啦。好啦，煮滾咗之後啦，熄火，然後加少少麻油落去，1-2茶匙啦，咁樣就 OK 㗎啦。燒烤用味水完成。下一步，沙爹醬落啲油落去，蒜蓉、紅葱頭，炒香佢。沙茶醬3個茶匙啦，個火加翻中火，唔好燒燶啲蒜蓉，唔係會有苦味。加啲糖，半茶匙到啦，少少雞粉，都係1茶匙到就得㗎啦。辣椒粉，中意辣嘅就落多啲，唔中意辣就落少啲。剷香佢，加水。咁嗰度加大概300毫升水到啦，我估。加少少老抽，校翻個顏色。個汁滾咗之後啦，閂細火啦，就加啲花生醬入去，加啲花生醬入去攪勻佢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啲花生醬已經溶晒啦，咁就細火加啲生粉水落去，慢慢放。沙爹醬啦就做好噶啦，沙爹汁完成。好啦，而家就攞呢個燒烤爐出嚟啦，而家啦，基本上所有串燒啦都準備好晒啦。睇下先，哎呀呀呀呀！嗱，呢個唔夠味啊，係咪？落多啲椒粉。哎呀，我唔記得整個蜜糖啊！唉，我啱啱先醒起。麻糖2斤水就 OK 㗎啦，加啲暖水溝勻佢就係啦，1:1得㗎啦。又慢慢啦攪勻佢啦，就 OK 㗎啦。另外啦，就落多1茶匙白糖，咁就夠晒甜㗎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攞嚟燒雞翼用㗎啦。邊個唔中意食燒雞翼？燒雞翼我中意食，但係你老母講你頭快啲。一個唔小心燒燶咗，依家又太大火，所以咧用電爐係好啲，我都建議大家用電爐。唉，燒死，真係好正。自內雞軟骨。我肥都中意，街頭串燒，有味咪落多啲咯，前後都有啲味。好啦，今期呢個港式街頭串燒啦，就係咁多㗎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下個 video 見，拜拜。我食冇啊。